一路嗰個概念咧，都係好荒蕪啊，比較即係痛苦嘅感覺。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嘅，喺個所有地下入邊咧，好多豐富嘅營養。跟住咧，其實嗰個十字架都木嚟㗎嘛，其實係一棵樹嘅，我畫唔到棵樹啦。其實我想將個十字架成為一棵樹咧，可以生到果實，同埋有葉啊。不過我真係畫唔到。咁啊，所以我就喺個地圖咧畫咗啲好詩意啊，所以其實係好有心嘅感覺。係啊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希臘文嚟嘅，咁就即刻提升咗成個畫嘅。係咩意思嘅？係我近排好中意嘅一個嘅龍鳳啊。即係有一句金句啊，近排係即係應該係今年我其中一個捉得緊嘅，即係我哋脫離咗罪嘅龍鳳咧，就唔係停喺度要做義嘅龍鳳。即係要多結果子啊，俾上帝用。咁所以呢個希臘文就係義的龍鳳咁解啊。咧都覺得係不論得時不得時咧，我哋嘅生命都要讚美嘅。咁咧我就繪圖嘅時候咧，特別用咗 puzzle 咧嗰個形式咧去畫，就好似我哋每個人嘅即係嗰個生命，你係有好多唔同嘅組件咯。但係喺當中，我覺得點樣都好，我哋都要敬拜讚美神咯。咁設計完呢一邊之後咧，咁後邊啦，咁我就問老師條羽毛點畫咧？我本身嘅草稿咧係動搖嘅條羽毛，但係咧當老師話你去睇下有咩，即係睇下上網望下咁我嗰個感覺就係好似係聖靈飄落嚟，即係喺我哋嘅裏邊澆灌喺我哋嘅裏邊啦。咁所以我就就變咗咧嗰條羽毛就唔係動搖啦，咁就係飄落嚟嗰個感覺，但係都係覺得即係好開心嘅成個過程，好治愈嘅，係啦同埋感覺上好似美中不足嗰個十字架化咗，但係咧當我同阿 Van 係啦咁去陳姑娘傾嘅時候，咦唔係喎，都嗰個感覺即係我哋好想完美啫，但係當唔完美嘅時候，其實佢都係降臨咁樣咯，即係嗰個十字架嗰個感覺。咁我覺得呢個就好似即係神，即係都俾我知道唔完美都係好完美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即係一邊咧就係寫住我嘅名簽名啦，Doris啦，另外一邊咧就寫咗俾我太太啦。咁呢個咧就只係呢個世界只係得我哋兩個喺上面。哇！我期望佢繼續能夠同佢哋出去
繼續玩啦，去行啦，見多啲嘅青草地啦。咁喺神嘅創造當中裏邊咧，咁我哋覺得可以咧，就讓人哋知道咧，即係其實世界上邊係好黑暗。係啊。咁呢個咧就好多黑色嘅嘢咧，就係即係罪嘅感覺啦。咁啊，就覺得就亦都有一個意識嘅做法啦。咁啊，期望咧就將救贖同埋恩典，即係寶血，跟住咧就即係上帝嘅榮美。咁呢度咧就係即係可以慢慢咧就同人去分享嘅。咁啊呢度咧就即係好感恩啦。雖然咧就係有啲嘅唔係畫得好靚，但係咧我相信我太太好中意係啊，你陣間自己問下月生攞翻條片。我哋學到可以喺石頭繪畫睇到上帝你嘅創造實在好奇妙。